喂，你咩事啊你？加啲腐乳落去調下味啊嘛。啱唔啱啊？係啊，咁啱嘅，食咪識喺度做咩？我就切牛肉啦。咦，今日有牛肉食啊？冇錯啦，會唔會係過期嘅？唔會新鮮嘅呢個。打咗幾多日咁咧3、7個鐘佢都有。唔係3、5、7日得啦。同埋執翻嚟3、7個鐘啊！打幾多我唔知。哇，唔好咁啦，難得琴晚食完好嘢，你延續落去啦。冇講出嚟啊嘛，兩個冇得食啊嘛。係喎，其他兩個冇分食嘅添。係咯，食完俾人買你，食麵包嗌你喎。咦係喎，點解今日有啲麵包喺度嘅？兩個，你食下先啦，呢個好好食嘅，呢個三面都係皮嚟嘅。哇，你心地幾善良啊！梗係啦，出名善良噶嘛。喂，咁呢啲係咩嚟？呢啲通心粉啊，通心麵嘅通心粉啊，通心粉，喂，咁呢啱咩嚟？呢沙茶醬啊嘛，咁呢兜係咩嚟啊？豆漿，呢支咩啊？呢啲火水定係雷碧嚟啊？卡碧，唔係呢家叫檸碧啊！我哋今晚含檸檬溝呢個，呢個鹹檸檬啊！你真係懵啊你！咩含檸檬溝呢個溝呢個火水係嘛？呢個卡碧啊！咁呢碗係咩嚟啊？黃油啊嘛，腐乳嚟嘅，腐乳係啊，鬼佬腐乳啊嘛。喂，我有啊，呢啲係鬼佬腐乳啦，國產腐乳又有。你今晚究竟搞乜鳩啫？啊，咁樣整個腐乳通心粉，哇！你唔好咁啦！好正經啊，聽聞好好食啊！今次又聽邊個講噶？聽啲網友講噶啦，點解佢指住你嘅？網友佢推薦嘅，係佢推薦嘅，冇錯，賴鳩佢得噶啦。咁但係你哋兩個一齊諗嘅，啊，你話冇咁衰，仲有智者啊嘛，會唔會你真係幕後黑手啊？我係藏鏡人，藏嗰條陰莖啊！我係藏鏡人，佢係藏鏡人，即係你哋唔收埋嘅係咪？我哋一般咧都拍喺膊頭嗰度。今晚除咗我哋呢個乜鳩腐乳通心粉，仲有啲咩食啊？仲有呢個沙爹牛肉西多士。咁你今日喺邊度鄉下嘅？今日我哋整港式茶餐廳，啊，今日開茶餐廳係嘛？茶餐廳方面係。我哋先醃下啲牛肉先，牛肉仲要醃嘅咩？要醃一醃嘅，好食啲啊嘛。咁你呢包係咩嚟㗎？香爐灰，純正香爐灰呢哦，真係喎，白色嘅喎。冇錯啦呢包會唔會係骨灰嚟嘅咧？個。係咁我哋啲骨灰，中腿啲骨灰。中台嚴格嚟講冇骨嘅，咁佢係咩嚟嘅？麵包體唔係海綿體咩？差唔多啦。你聯想下，你條中都係方形嘅咩？鬼條哦，你嗰條係嘛？唔好意思啊，夠啦，包皮，啊麵包皮啊！好嘢啊！啲老司機開車今日受唔住，你係。哦，你沙茶醬加少少水先。加咁多水嘅，係咪好稀咧？揦牛肉好有技巧嘅。係啊，冇錯啦，水流流先好食嘅。好啦，我哋開始整呢個西多士先。去邊啊？今日飛邊？切啲包嘅皮，係啊，識唔識飛邊㗎？一邊打一邊晒咁樣，一陣間台身唔好睇㗎嘛。好，炒翻牛肉先。好啊，得食啦。係紅紅地先好食嘅，係嘛？5成熟食得啦係嘛3成都食得啦，10個籠㗎啦。佢真係紅色嘅喎，大佬。唔怕冇嘢嘅。我接咗先喺度做咩喂？西多士啊嘛，將個西多士嚇挖個窿先。又挖個窿啊？唔係，係揼個窿出嚟，點解要咁做咧嚇？可以裝啲牛肉落去啊嘛。哦，除咗牛肉之外，有冇其他餡添啊？啊，仲有一片芝士，啊，真係好似未熟喎。差唔多兩樣嘢啦，唔使啊，冇事嘅，信我啦，我啲牛肉會唔會太多啊？唔會，多啲貪新。遲到千萬斤啊！你試下呢個放啲腐乳落去咧，可能好正喎。腐乳一陣間灑喺上面噶嘛，撒喺上邊，係啊，煎完之後再灑喺上面噶嘛。即係炒爛咗腐乳醬之後，攞個刀仔一搣上去。啊，冇錯啦，咁啊真係中西合璧嘅喎。冇錯啦，入邊就係鬼佬芝士，出面就係中國芝士。好，開始熱個火先，跟住放我哋黃油，哇！咁一次過落晒嘅，咁得。哇咁都得？西多士浸一浸先打嘅先，嗱，跟住就開始攞去煎啦。我發覺咧，阿肥用呢嚿嘢煎親嘢或者炸親嘢咧，都燶牙。唔係唔好啱好啊！呢啲咁嘅顏色啱好，同你講。點解睇上去個賣相好恐怖咁嘅嚇？煎到哦，咁我睇煎得唔靚啫，又係你全責係嘛？唔關我事啊。關門咯。係啊，我煎得幾靚，你煎到黑麻麻嘅喎，你好意思嘅咩你？啲黃油嘅問題啫。佢啱先唔關事，我覺得始終係你呢個平底鑊嘅問題。你不如咩啦，換個高壓煲試下。喂，你仲諗住煎到幾時啫？啲油都黑麻麻啦。係咯，點解啲油會黑麻麻嘅？溫度過高啊嘛，啱先就你自己講咗啦。啊，乜你突然間咁醒目啊？仆你㗎，專心聽課㗎嘛，我呢啲係，煎到聽課煎到咁閪樣。因為係你落手㗎嘛。我宣佈呢個回合金剛腿勝出。呢嚿幾靚仔就咁啦，算數啦。呢個都好靚仔，呢個都可以上菜㗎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啊煮通心粉，你通心粉唔使浸下嘅咩？浸咩？唔使啦，就直接倒落去乾炒。嚇！哇！咁係飛水嘅，加水嘅。飛幾耐咧？ 3到5分鐘啦，應該都係等佢煮佢先。趁呢個 moment 咧，炒個砧板，整翻杯靚嘢俾大家飲下先。點咩咧？鹹檸碧啊嘛，鹹檸溝雷碧係嘛？鹹檸雷碧嚇，呢啲醃咗幾耐咧？ 2年或以上。又係你哋隔二撈出嘅喎。係啊，係有得出嘅。南蒙喎，係南蒙㗎嘛？咁有冇北蒙嘅？可能南望好食啲啦，點解仲要切嘅咩？切一切咯。
6粒鹹檸檬加呢個雷碧。呢杯嘢有咩講究咁啊？講究就係一定要有雷碧。哦，淨可以用雷碧㗎係嘛？嗰啲嘢對粒檸檬先，呢支嘢好似好臭咁啊！攞筷子咪係咯。攞筷子，做咩咧？你揾啲柱狀嘅物體啫。大家可以試下味啦，又幾好味喎，我哋。係嘛？哇正呢個鹹檸檬沖上去飲得，加雷碧又得。香港茶餐廳嘅傳統飲品嚟嘅，係唔係真㗎。我連交個包俾你。啊，倫哥你質疑，你梗係質疑啊？金剛台啊，隻科冇人。整咗識條鐵咩？我哋煮咁耐應該都得啦係嘛？算啦，就咁啦，走啦。就咁啦，熟唔熟都係兩個食嘅啫，我哋唔食。哇！撈佢一半，炒牛河。好，前撐一下。你咁係咩意思啊？你？佢乾撈啊嘛，喂，咁你乾撈還乾撈啊？你牛肉又生嘅，通心粉又生嘅，咁你想點啊？乾撈啊，乾撈唔好話一定要熟㗎。哇，有啲道理啊嘛，好似。我哋先做個正經嘅通心粉先，煎咗啲培根嚇，油都唔落。都係喎，真係唔落又唔得，係好嘢喎，啲油係要後放㗎係嘛？咁樣咧就方便嗰啲培根黐實隻鑊嘅。係冇錯啦。跟住就倒啲粉落去。好啦，我哋正經嘅爆漿落去嚇。好，煮滾佢。係咪真係有呢個菜啊你？有啩？喂，你咩事啊你？加啲腐乳落去調下味啊嘛。好似你自己都要食嘅喎。唔怕，我唔怕㗎。不如我哋滗起一碗就試先啦。唔使啦。你不如唔好倒落去啊，好唔好啊？唔好，加埋呢啲中國芝士落去咧，即係味道係好食好多嘅。我哋哇！啲腐乳味又幾過癮喎。好，因為呢個 moment 咧，加埋啲蛋液落去先，切香灰倒喺底嗰度。蛋液染嗰啲包皮喎。係啊，飲包皮咪可以落去咯。我唔係揦嘢咯。冇事嘅，少唔怕嘅。哇，亮哥，今餐你可以食飽啊，亮哥。咩啊？開飯啦係嘛？好快，仲有一個，仲有咩啊？呢個啊，哦，呢碟嘢係嘛？係最後嘅救贖嚟㗎，係嘛？要加翻少少蠔油先得，提個味道先得。咩啱先又唔懟蠔油落去？啱先唔記得咗啊嘛。好，啱先，走開啊！好，倒晒落去，點解睇上去好似泥水咁樣？又是加少豉油夠味㗎啦，夠味，大佬。加少豉油落去先，鹹啲好食啲嘅。我呢個腎頂唔住啊，大佬。唔怕啦，咁我睇有幾個腎噶嘛。真係㗎？阿春有幾個胃，我有幾個腎。我就，哇，好味呢個。哇！你睇下個詭異嘅笑容。哇，正呢個，真係好似泥水咁啊，唔係好似。哇！今晚呢餐嘢成個賣相都好恐怖下喎，係嘛你確定食得㗎嘛？得，信我啦。算啦，我都係飲杯嘢先啦。誒，又幾好飲㗎喎，原來係啊，好爽噶。一嚿腐乳4人分係嘛？真係凄慘啊！咁點啊？邊個勇士試先啊？勇士呢個啊，但係咁易咧，嚟啊！呢個其實好奇怪嘅，係嘛？試下啦，試下。啊！哇！個腐乳同埋個豆漿真係好夾咁喎。唔係喎，好話啦，好食嘅。唔好兩頭望啦，試下啦。好嘢，可唔可以試下嗰隻先？唔可以，唔可以。你做乜笑得咁奸嘅？哦我知你啱先喺度扮嘢嘅唔喎。係，從來唔會扮嘢，好真實。等我試下係咪真係咁誇張一先？睇下演出嘅表情，知道好味嘅。我覺得幾正常啊，豆漿加腐乳係真係幾夾。不如你都試下啦。唔係喎，院長50%嘅味覺都食到咁嘅，又叫我試。兩個，辛苦你兩個，辛苦。等我食飯，我覺得好食啊。而家一世乜都試下啊嘛。真係好食咩？知你喺度跟好啊！唔會，你佢食到唰唰聲，你知咩事啊？嗱，如果輪胎輪廚師有負3個星嘅話咧，咁話俾係實至名歸啊！明明好好食㗎，你今年食得佢3隻唰唰聲。佢個碗都未食晒啊！食聲好食啊！平時已經第2碗啦。食晒佢，食晒佢，食晒。哇！你以本傷人喎。未啊，都未食完嘅。誒，豆漿不得碗。當我唔啱。試下呢個先，睇下有冇得救先。一嚿。做咩啫？好食嘅。唔使講啦，得啦。亂蝦咁整，亂蝦咁整就話5聲。呢兜嘢咧，大概係值2分到。但係呢兜嘢咧係負10分，所以足足你食12分咁多。大家試下，試下。有啲腐乳味冚住。係嘛？咁樣加，我仲有啲補救方法。得，唔使啦。唔係加啲風就好好食啊！我食齋有腐乳啦，已經。我食翻個原味。加風芥醬去冚翻住啲腐乳。冇錯。咁加腐乳嘅意義喺邊度咧？唔知。查實咩味啫？都幾好味嘅都。我唔係問你啊。都係你講。
因為沙爹醬唔夠多，反而俾個芝士冚住咗，失敗。我想問下你，係啲沙爹牛失敗啊，定係整沙爹牛肉嗰個失敗？反正係非失敗啦。即係而家可以紫蘇華都慳翻，而家係指名道姓喎。你直接報佢身份證。你嗱聲評咗翻我攞嗌外賣算啦，乜你好急咩？你呢個點都要食㗎啦。夜啲先啦，循例等半個鐘啦，呢杯嘢係第一杯飲嘅，無懈可擊啊！呢個10分，然後到正如阿院長所講咧，負10分冇得走雞嘅。跟住到呢個咧，個牛肉都 OK 嘅，整體味道都還好，俾個5分佢。咁呢個咩腐乳西多士咧？佢如果冇加腐乳咧，起碼就7分。一開口俾個腐乳就冚住晒啲味，都係5分啦。嚟啊，院長到你啦！咁呢兜嘢咧，成個製作嘅過程都花咗好多心思嘅，但係咧唔係所有心思都有用嘅。本來呢兜其實因為幾好食，啊甜甜地有豆漿，有培根。你係咩啫？下次嘅扮到恍然大悟咁啊！真係喂，你以為咁可以博多啲？都係負分㗎啦，呢度我哋都係負分㗎啦。反而呢兜嘢咧，你平時即係料牛肉咧，料得最好食嘅，俾翻幾分挽救一下。下面呢個咧就沙爹牛肉，我覺得好好食嘅，其實同埋配芝士，同埋嗰啲黃油都好香。下次換個 pan 啦，不如點餐都係黑色嘅。好啦，唔講阿 Pan 事咧，因為阿金咪企喺隔離啫嘛。阿金咪嘅新聞發字同個煎 pan 咧相生相克，跟住佢一出現咧，有個 pan 就好唔妥佢。佢終於諗到咁多，用玄學嚟解釋。咁呢個我都俾6分啦，呢個俾6分啦。好粗好舊，冇咩腐乳啫，唔得5分㗎啦。咁你咧？其實呢個湯粉咧並非一文不值嘅，咁本來嗰啲合成培根俾人啲觀感都係好差噶嘛，但係到最尾咧，嗰啲合成培根係最好食嘅。咁咪反而襯落出啲合成培根係最咩美味，咁我俾佢1分嘅。即係至於呢個沙爹牛肉咧，我又俾佢出彩3倍到啦，咁我又俾我3分。嚟啊，俾搞掂啊嘛！唔係，我覺得佢哋唔識欣賞啫。豆漿溝埋啲腐乳其實幾好味嘅。咁我哋食晒佢啦，好嘛？唔好，我哋攞嗌外賣好嘛？好啦，嗱聲今日小東近啦，唉，關注阿肥，帶大家周遊列國飛天遁地，多謝多謝。扯吧你，走，飲飲埋杯嘢先嘅。我嗰杯嘢飲晒佢。